好，關稅跌咗啊，所以我今日嚟廟街，又係呢個牌坊，我哋轉入去邊啊？你估下？好，我哋咧又嚟呢個 Circle K 嘅位置啦，又係1、2、3、4第4間好要食 Go！ 哇，今日嘅回收金價跌咗好多啊，係29,700，跟住金咧係29,800，不過我係嚟買金啊，所以睇幾錢先。哇，呢個係2年4月30號出嘅，不得了啊！你睇下金球啊，仲有金雞喎，哇，正喎，攞個足球嚟踢，掂晒。好，俾錢。好，都係呢一個 WhatsApp 啦，你自己去登入佢嘅群組，然後問下佢啲金價幾錢，佢每日都會報俾你睇嘅，除咗星期日同紅日。好，今日寶寶打錢嚟買金啦，咁我而家問下佢咧，請問佢呢個1兩金係幾錢啊？30,330蚊 ，OK。如果每一克咧，請問應該800幾蚊係嘛？810蚊到，OK 喎。好，咁我嚟俾錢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就決定攞500蚊出嚟買金啦，咁睇下佢可以俾到幾多錢啊我啦。好，今次我500蚊又係買分綠啦，不過今次平咗10蚊，上次係490幾，今次係485蚊啊，冇記錯啊，485。好，咁我哋俾500蚊佢先 ，Go！ 好，而家佢就幫我剪啦，如果咁樣剪法，我都唔知可以剪幾耐先剪到一嚿啊喂。好，勁喎！好，咁我而家俾錢啦，就係485蚊，咁咪賺翻錢喎。咁嗰1分幾就我啦，掂晒。好，咁我就剪咗啦，就買咗呢個分綠啦，咁慢慢儲下啦。我覺得1000g 有排我儲啊，好啦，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